喺個渣甸坊瞓街嘅時候俾人捉咗。我記得呢條，其實我記得係點樣？我第一次噴，即係入去噴嗰陣時係冇事，我又貪得意，我覺得唔係咁靚，咁我補筆，做威塔好忌補筆，因為你補筆嗰陣時啲警覺性冇咁高，補筆之後我就補啦，以為冇乜嘢，跟住突然間就喺一個漆黑嘅道路上，突然間有兩支電筒光出嚟。然後啲阿 Sir 跟住問我哋做乜嘢，我諗佢可能本身係可能捉啲人吸毒啊嗰啲，跟住後尾就問我哋做乜嘢，跟住我就知，我同我 friend 就知，唔掂，跟住就跑，因為佢已經見到，咁唯有跑啦，跟住就拉翻差館，跟住後尾仲要死口唔認嘅，仲要即係死口唔認啊，冇啊。唔係我噴㗎，跟住佢話阿 Sir 話呢啲油仲熱，即係仲興，跟住隻手污糟。冇喎，跟住已經唔知點鬥啦。嗰陣時第一次俾警察捉，第一次俾孖葉頭，即係原來我感覺係咁嘅，我唔知啦。同埋嗰陣時好誇張啊，幾架警車都嚟埋，我唔使拉我同埋我 friend，因為我 friend 跑出橋咁樣，跟住差佬追咗出嚟，跟住就搞到好似好大，跟住結果我哋拍翻嚟，跟住阿 Sir 話嗱一聲認咗佢，判你輕啲咁，唉算啦。佢唔係認乜嘢啊？認圖？認係違法定係咩咧？刑事毀壞。